你哋嗰個山路嗰個最高分係幾多？我唔知。冇留意。我睇到咗，好似係。我應該唔係好高，因為我攞住啲好廢嘅車，同埋我原本揸車廢。呢個同真人鬥喎，即係有機會啲人我知啊，我知啊。啊。跟住之後你要同人哋爭贏咗我有換車。一次一條幾嘢真係故意撞落我度，然後佢跑最尾同我。What the fuck？ 係嘛？真係。Surprise, motherfucker！ 唔好意思。哇！哇！你個漂移，嗰條友煮咗嗰條友。衰撚到你個漂移。哇，好難添啊！啊！Oh no！今次好似冇欄杆俾我撞。有睇到咩？我睇到。紅色嗰啲咪係咯。哦，睇到啦。My God, bro！哇！黐線。我屌！翻踩全部炒晒佢度。哇！識到好飄移啊我。我頂架藍色車推我出去。你咁樣我計埋。我識咗啦。黐線條友喪嘅，不過係咁喺度推我尾飛。條友喪嘅咩嘢？What the fuck？ 你隻狗塞咗喺條。呢個彎轉得好好啊！我屌你老母，關撚事啊！我仆街到成個地坐落我度。呢個彎係我轉得最好嘅彎。即刻飆到第三。我屌你老母！唉，炒佢後面啊！你成個車炒落我度點玩啊？啊！黐撚線！哇！我屌你！又翻嚟咯。啱又轉多咗嘅話。食屎啊！拜拜。避開咗會先，哇好難玩。男人啊玩啊嘛，炒我屌你老母！即係轉上 YouTube。我屌你老母！我仆街！俾大家睇下呢個打法。你再要多次嚟。哇！屌你啱啱唔可以直接俾我 pass 打哦。我要。你要咗？哦，有。你 mark 咗點？開咗啦！而家你又退咗嘅？What the fuck, man？啊？點解？做乜嘢？啊！你揀咗車未啊？揀咗咪？啊？點解我仲未揀到車？廢啊！撈緊喎！你揀緊車未？我揀完啦，我有條有冇？係咯，我都係啊！啊？屌又係你問題！哎呀，我驚啊！個車好大。我仲喺地圖嗰度而家。哇！屌啊！又係我哋兩個去啊！哎呀！哎呀！拜拜。唔係。會咩？架車都唔會冇。唔使玩咯。哇！睇先。你可能一想炒咧。我都唔係揸好耐呢架嘢。我建議可以撞一次先。撞3次都得。咩意思啊？撞3次都得，唔係我講。我哋可以去終點食個晚餐先。唔係，我建議你可以 miss 個 checkpoint。啱啱同個草地親密接觸咗。我覺得我揸呢架車可以撞埋山。我到㗎。哇 ！miss 咗啊！等我一陣啊。誒唔緊要，到㗎。啊！71，哇！71%好快啦，女。71。
我究竟可唔可以10秒鐘講完30個聲？劇幾好揸，但係已經識直你啦。直升上去應該可以嘅。我我冇聽過呢智慧家嘢。黐線！哇！我有一個360，嗱，好煩啊！成日飆太高。哇！咩嚟㗎呢架嘢黐線？係好好飄啊！你睇我啱飄都冇點撞啊！你 skill issue 啊！skill issue 寶，喂，真係比你快啊！真係比我快添啊！唔係因為我唔敢揸太快，我揸好喂死穩。我喂！ Surprise! 喂！我好驚啊！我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哎呀！糖啊！呢架咩？哦，勁貴啊！啲費又差啊你！哇！我屌你啊！講繼續啊！差唔差啊！我屌！可能喺邊度 Hello。喂！我屌你啊！喂！仆街嚟㗎！你真係仆街嚟㗎！真係仆街嚟㗎！你真係仆街嚟㗎！我睇唔到喂！你。你真係仆街嚟㗎！我連揸直線都好難，你知唔知我而家喂！你條幾嘢？好難揸直線啊！我呢架。差呢邊上 check point 我屌你！屌！人哋頭文字 D 係同人哋頭文字 D 係一齊飄，然後呢個係撞埋晒。屌！啊！歷史我都超過咗你啊 ，East bro！我覺得糖呢架嘢我直線揸唔到，我一定要邊揸邊轉彎咯，我直線我係揸唔到。翻垃圾。哇！你入邊快啊，80%！Oh my god！黐線！